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Emily Chan 啊。今日呢，想同大家教一個西九科啦。咁呢，呢個西九科呢，就上次㗎啦。咁今次無啦啦揾嚟拍呢，就係想見無聊就無啦啦拍樣嘢喺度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首先呢，就介紹喺執笠倉買嘅嘢先啦。喺執笠倉買呢，我買咗一個藍色嘅盒啦。咁樣啦，下面就真係好靚嘅呢隻啦。之後呢，同埋買咗呢個嘅呢盒嘢，大家睇唔睇到？我仲睇啊！咁呢盒就係八大行星㗎啦，就係呢盒嘢啦。八大行星嘅呢盒啦，實都幾平嘅，22蚊啫，超抵。因為執笠倉買所以好抵嘅啫。咁入邊就係入邊有嘅嘢就係呢幾支啦，呢兩個啦，棒啦，呢個啦，呢個啦，沙紙啦，同一支晾住佢嘅嘢啦，同埋啲顏料，同埋支畫筆，同埋呢個座啦，即係下面呢個座。咁呢個就係呢啲啦，就晾住呢啲神星嘅。咁呢啲棍呢，就晾住佢啦，即係呢啲棍。咁執笠倉就介紹完啦，嗰啲嘢。我買咗執笠倉嗰兩樣嘢嘅啫。咁呢，就喺西九龍呢，西九龍中心呢嗰度呢，就買咗呢個嘅 Squishy。對唔住，呢個盒係最裝住嘅，其實入邊先呢嚿啦，10蚊，其實幾抵嘅都 OK 嘅。咁到時就有一個呢，我同人交易咗就買咗一件嘢啦，其實咁樣黏啦，超好玩呢個。咁樣呢，撳實啲就唔 OK 啲啦。咁所以佢就買咗嚟啦，但係佢都 OK 嘅，幾 soft 嘅。好，下一個嘅麵包嚟㗎啦，拗果嘅麵包，就係佢麵包味嘅。不過佢呢個口味玫瑰花啦，咁佢搞玫瑰花啦，又搞翻啲麵包啦。其實我可能會分 part 1 part 2啦，因為而家都3幾鐘。咁之後呢，福包入邊呢，就有樣嘢呢，就係送我俾 Char Chan 啦。咁記住，其實呢，嗰樣嘢就 Char Chan 嗰度啦。咁大家叫 Char Chan 拍條片介紹我送俾佢嗰樣嘢啦，就喺西九龍嗰福包嗰度拎翻嚟嘅。咁我又唔係嗰個機殼啦，其實嗰個機殼嚟嘅，不過呢，大家睇下咩機殼啦。咁但係我唔係用嗰部機，所以就俾佢啦。佢部機係咁樣，佢部機係嗰個機殼嘅，所以呢，就睇佢條片啦。可能我叫咗佢拍㗎啦，佢應該會 OK 嘅。佢唔拍先至留言同我講啦，我就同翻佢講啦。咁福包入邊呢，我就有呢個啦。呢支嘅手手藥啦，其實我冇用過，唔用嘅。呢就係一支超無聊嘅唇膏啦，係咩味呢？我就 L 香嘅橙味，真係好香嘅橙味。佢真係可以攞出嚟掂嗰啲，唔好掂到隻皮，攞隻皮
我見到下面呢樣嘢，見都買呢個啦，唔係買嘅，喺福包入邊，唔係買翻嚟㗎，喺福包入邊咧就福包入邊咧就本身都有㗎啦。之後咧，最後一堆啦，就係呢堆啦。乜嘢？逐個介紹啦。咁就係呢個啦，咁後面就已經係介紹咗㗎啦。咁就有呢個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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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同呢個嘅。咁仲有6個啦。咁全部係日文韓文嚟。咁我係唔識睇嘅小朋友嚟嘅，識睇韓文，唔識睇啲韓文啦，所以咧就即係韓文嘅朋友咧，先係韓文嘅朋友咧就你記住留言俾我啦。咁其實咧可以分拍圖，不過而家就係講完快啲先。咁就買咗呢個啦，唔係買又係送呢個啦。之後個生日卡啦，就入邊都冇好睇嘅啫。生日卡 focus 好趕時間，得啦。呢個就咁生日卡都 Happy Birthday 啦，可能就冇嘢嘅。之後就有3張真木嘅貼紙啦，就幾靚嘅，我唔捨得貼。OK 幾靚嘅。之後就係呢個好靚嘅啲貼紙啊，就好似星體咁樣，不過其實我唔覺得幾似咯。即係咁樣啦，冇嘢嘅。後面就知道出英文啦，唔睇英文先。之後咧，我哋講埋係啦，今集時間差唔多啦。咁想我拍咩片嘅話咧，咁vlog 呢樣嘢咧就要等我有實得我可以轉翻，我有10個訂閱咧，咁我即刻識出樣，因為好難先揾到我個 channel 嘅，所以10個訂閱得㗎啦。咁10個訂閱唔過咗咧，咁我就唔會出樣㗎啦，大家唔可以知我出樣。同大家講，其實我想出樣嘅話咧，我就同大家參觀下我間房啦、我屋企啦嗰啲嘅啫。其實我屋企都好細嘅就冇問題啦。之後同埋咧，因為我8月嘅2號啊至4號就去咗廣州啦。咁其實我想拍片俾大家睇嘅，咁不過咧我嗰度冇 WiFi，所以咧就要得翻可能除咗就會拍part 1至 part 4 part 1至 part 6啦。咁我就會由早拍到晚嘅，其實我都應該有拍嘅。咁如果我唔拍咧，唔係如果我拍嘅，不過咧就唔係即時有片出啦，因為潮州嗰度就冇片出嘅，潮州嗰度冇 WiFi，所以咧就可能冇片出啦。如果有嘅話，就會出咗俾大家睇嘅。咁今日嘅時間咧真係差唔多㗎啦，記住8月2至4咧可能冇片出，要等到8月嘅4號至5號咧就可能有片出嘅。好啦，今日上聽到，拜拜，拜拜。